林浩斌做咗總廚已經有10幾年，咁樣嘅大型宴席經歷過無數次。佢最睇重嘅係一煲湯。今晚嗰100圍嗰啲飛緊水係嘛？啲燉湯嗰啲料。係啊，係啊。一定要飛透佢啊，撇乾淨嗰啲泡去，咪先湯會好濁㗎。哦，好嘅。200斤嘅老雞乸、30斤瘦肉、20斤雞腳等湯料，唔單止將會製作出今日呢一場婚宴名貴燉湯嘅湯膽，仲係好多菜式嘅調味關鍵。一盤香氣4日嘅金華火腿，係林浩斌為今日嘅湯準備嘅點睛之筆。加翻啲烘個金華火腿，底到啲吊出嚟個湯係特別香。呢度湯嘅份量比例咧，同肉嘅比例係大概1比1嘅。呢種肉水比例係1比1嘅湯，喺粵菜裏邊被稱為頂湯。頂湯講究湯色清涼冇雜質，咁就算放到咁豐富嘅原料入去，粵菜師傅都仲係有辦法令到湯變清。咁啊，依家嗱，我哋見到咧，平時依家就有啲氣泡慢慢飆上嚟嗰啲咧，就叫做蝦眼水。水嘅溫度咧，大概係喺97、8度左右啦，就煲3個鐘頭左右啦。起湯啦，睇睇啲湯先。3個鐘頭之後，頂湯出爐，肉味飄香。啲湯啱煲起咗啦，要攞翻個紗布袋嚟隔一隔嗰啲湯，湯色咧會清好多嘅。咁啊頭先撈過，仲見到有少少微粒喺度嚟。用頂湯做湯膽，為名貴食材注入鮮味嘅味道，係粵菜嘅慣常做法。喺味精仲未發明之前，菜肴嘅鮮味主要係嚟自湯嘅提味。喺各種調料大行其道嘅今日，廚師依然保留住呢一門手藝，呢個係區別於外行人嘅致勝法寶。林浩斌深知宴席嘅核心競爭力依然係好味道。佢最近研發嘅清湯系列菜式就需要火腿嚟點睛助力。林浩斌最經常用嘅火腿嚟自浙江金華東陽嘅上掌村，100幾年嘅老字號依然保持住傳統嘅手工製作方法。冬至前後就係火腿製作最忙碌嘅時候。傳統嘅金華火腿最少經過2年嘅發酵先至可以出售，而用嚟製作清湯，林浩斌中意用5年以上嘅陳年火腿，味道更濃郁。林浩斌今日試做嘅新菜都要吊清湯，先將雞肉同豬肉按1比1嘅比例剁成細膩嘅肉蓉。剁呢個肉蓉嗰陣時，一定要即係剁溶啲佢。咁你一剁得溶嘅話咧，佢就會係起膠。到時吊湯嗰陣時咧，就會將嗰啲湯嘅雜質會黐翻落去。其實我哋吊湯就係靠肉嘅蛋白質嚟吊翻清個湯去。細火慢烹1個鐘頭，喺呢個過程，肉蓉慢慢咁結塊。用紗布過濾，最後得到清澈如開水但鮮味濃郁嘅湯汁。準備妥當，終於可以試做新菜式啦！第一道菜嘅主菜只係一塊好細嘅冬瓜，用材簡單，對刀工就要求好高。係要切到差唔多係成絲咁滯。咁同埋切嗰陣時咧，係唔可以切斷佢。用清湯扣淋20分鐘之後攞出嚟，只係見到絲條自然散開，好似一朵盛開嘅菊花。水一樣嘅清湯滲入寡淡嘅食材，淡雅嘅外表下邊，卻係香濃嘅滋味。第2道菜嘅食材豐富多彩，
林浩斌將切成厚片魚球嘅黃腳臘魚同其他配料一齊鋪好，再淋上混合咗清湯同火腿汁嘅湯汁，放去110度嘅鹽板之上。清湯嘅火腿香味撲鼻而嚟，視覺同嗅覺嘅雙重衝擊，令人充滿期待。清湯都可以用嚟炆煮調味，將蓮藕切成剪子槍花咁樣，藕不斷，絲還連，捲上去打成醬嘅蝦肉，煎至金黃，倒入調好味嘅火腿汁清湯，炆煮入味。蓮藕清爽可口，層次鮮明。研發新菜式嘅林浩斌，經常充滿激情。返到屋企就係難得輕鬆。多嘢嘅，等我食大餐好咁我放低啲嘢先啦。林浩斌嘅媽媽陳少紅係粵式麵點大師，特別擅長做象形點心。佢啲全部都骨砧嚟嘅，係個先生用啲牛骨啊，一支支咁打磨出嚟嘅。呢啲又陪咗我哋走咗幾多年㗎啦。啊，每個紅蘿蔔整得好靚喎，妹嚇。開飯。好，飲湯飲湯。未試過。今晚買呢啲手勢一流啦，係嘛啦？啲書停唔到嘅，因為啲人嘅公仔嚟㗎，係咪好似？每年3月，張國瑜都要去到河源嘅老朋友吳克清嗰度行一趟。當地大片種植嘅大蒜就係佢嘅目標。它那個經緯線跟開平那邊那個金山蒜的緯度一樣的，質量基本上也一樣，蒜油濃度高好多，比北方那個蒜的辣好多。張國瑜自稱蒜子佬，喺家鄉開平一路都係用傳統方式加工當地歷史悠久嘅特產金山火蒜。但係隨住經濟發展，開平種蒜面積已經大大縮細。佢已經連續多年轉到去河源採購原料。吳克清同樣都係做咗幾十年火蒜，當年兩地技術交流嘅時候就識咗張國瑜。這個倉庫大概是8000斤左右吧。現在考慮時間呢，是一個星期了。現在我們準備點火加工火蒜，先把稻草鋪下去，用這個稻殼蓋在上面。河源仍然有一啲家庭作坊加工火蒜，但係喺開平幾乎只係得張國瑜一家喺度做。佢已經做斷咗做37年斷啦。佢間嘢佢起碼要102年嘅前開慶最攞嘅船倉啦。清晨6點，張國瑜同平時一樣去到蒜廠返工。喺河源收嘅當季新貨已經就位。燒田就放兩浸嘅禾草落去，焗燉係要引為止。因為焗行呢就喺壓戰呢禾草呢就有個助燃作用，俾佢嚟黐火明火，佢係一下就呢輪就熟嘅，好快嘅喎。呢啲咁都已經咁犀利嘅啦。啊，咁一路點咯。只係需要幾秒鐘，煙霧就瀰漫開到成個房間。就咁樣，每日燜分2輪，經過25日先至可以製作完一批火蒜。嗰
焗過佢呢，佢係窩存嘅時間係長好嘅，佢起碼長要捱運年時間㗎。而呢佢以前係呢華僑捱出國，佢要捉緊換事啊，各方面佢要唔係難唔係成嘅。金山火船係嗰類要嘅。開平係著名僑鄉，喺漂洋過海嘅路上，火船按摩住僑胞嘅腸胃，撫慰住佢哋嘅鄉愁。火船製作功夫多，離唔開人，每日成身都係味，後生仔唔願意入行。上世紀90年代，風光一時出口創匯嘅火船，而家幾乎已經冇晒外貿訂單。呢個係張國裕親自設計嘅廠房，曾經最高年產量達到3000噸，而家已經好少開工啦。做個橋咧又要換情幾啊個咯，即係放棄要可惜啊嘛，自己咪呢度係個堅持到落嚟。而家佢將火船進行再加工，經過60到90日發酵，製作成別具特色嘅黑船。黑船從外到裏都係黑色，質地綿軟，入口糯甜。火船剝開黑色外衣之後，就依然係白白肥肥，只係水分變少咗，蒜油被逼出，口感更辛辣爽脆。張國裕唔單止識得製作火船，更加中意研究用火船煮餸。一得閒，佢就會煮餸俾屋企人食。喺佢屋企，火船唔單止係香辛佐料，而且可以成為主角。比如火船焗瘦身鯇魚，大量火船令到鯇魚香味濃郁，而蒜頭本身就變到綿軟可口。當地特色菜碌鵝，加入大量火蒜。蒜頭吸飽鵝汁精華，入口即化，甚至仲要誘人過啲鵝肉。而本身甜糯綿軟嘅黑蒜同黑皮雞中豬頸肉一齊炒，營造出豐富嘅口感層次。廣東人家又點可以冇湯？黑蒜同新鮮羊肚菌搭配，為湯帶嚟醇香之味。一碗落去，馬上妥貼腸胃。7、8月份嘅珠海愛伶仃島，被一趟趟客輪送嚟嘅遊客打破寧靜。吸引遊人嘅，除咗美麗嘅海島風光，仲有幾種大都市裏邊少見嘅海產品：汁水飽滿嘅九爪螺、肉質結實嘅將軍母，以及鮮甜中穿透住一絲苦澀嘅苦螺。福建人葉志成自細就喺海邊長大，受到爸爸嘅影響。2006年大學畢業之後，嚟到桂山島從事苦螺嘅養殖。我們自己選苗的時候一定要留意，黑黑的呢就一定要留意了，因為這種頭苗頭回去長出來的苗也是黑的，對我們這個品質會有影響了。像這種品種的呢就比較好了，長稜角的，顏色又可以，消費者就比較喜歡這種品種。對，我們下去了。遞到收購嚟嘅小苦螺篩選之後，葉志成就將佢哋投放去到遊人難以涉足嘅海島周圍。2年之後嘅苦螺體重可以達到螺苗嘅5倍。07、08年的時候最多，最起碼1年可以上到500萬斤。現在已經基本上30萬斤、50萬斤都不到了。再不保護一下這個資源的話，我們以後自己都不知道靠什麼為生了。6年前，葉志成做咗一個大膽嘅決定，同當地政府簽訂合同，
對萬山群島區域內嘅虎螺、將軍帽、九爪螺分階段有序咁保護性開採。將軍帽學名粒螺，因為螺殼形似中國清朝士兵嘅帽而得名。九爪螺係鵝頸藤壺嘅一種，佢嘅頂部尖尖凸起，分成幾瓣，生得好似狗爪，因為佢特異嘅外形經常被稱為外星生物。每年嘅6月到9月，正當採集季節，但係葉志成總係憂心忡忡。你看這邊呢，這麼大的雲又過來了，你看那邊，啊，估計是很快又要下大暴雨了。出海採螺，氣候條件要求嚴格，只有喺東風、北風、東北風唔超過5級，並且退潮到一定高度嘅時候，葉志成先至會俾啲工人出海。海島嘅天，孩兒嘅面，大雨嚟得快，去得亦快。因為這天氣，我們去哪裡開工啊？去沙門啊，看一下嘛。沙門有段時間沒去了，是吧？有沒有貨打的？去看一下就知那我們道了。出發那邊看一下啦，哈。萬山群島有大細島嶼76個，好多島嶼之間相隔較遠，而且無人煙，仲保持住半原始狀態。快艇出發半個鐘，葉志成同工人到達沙門島。採挖將軍帽同九爪螺必須要等到海水退潮，每日嘅窗口期只係得2-3個鐘。今日係農曆15，係海水潮落嘅最低點，窗口期比平時多咗1倍嘅時間。葉志成同工人趁住好機會，加快咗速度。哇，這裡有好多將軍帽，個頭很大個，這個品質不錯。這些將軍帽在上面扒得很緊的，一不小心它就掉下去了，一定要用隻手把它擋住。這個你看好生猛，兔頭都在這裡動，它現在想找個地方又黐住在那裡了。將軍帽一般通過覆竹形成嘅小吸盤，緊緊吸附喺海邊潮濕嘅礁石之上。九爪螺畜生於岸邊嘅礁石縫隙裏邊，一旦黐住就終身不移。依靠住爪裏邊嘅觸鬚捕食海水裏邊嘅微生物。九爪螺係檢驗水質嘅好物種，越係污染得少、人跡罕至嘅地方，就生得越多，就越大隻。亦只有大隻嘅九爪螺先至符合葉志成嘅採集標準。你看這裡九爪螺這麼多，我這九爪螺太小了，還不能開採。像這個狗爪就品質還可以，比這個小的我們就肯定不能再打了。我們如果再打的話呢，這資源就很難保護得到了。哇，這個不錯，一般像這麼長的，裡面肉就比較多，汁也比較多。胡連兵從事採集九爪螺同將軍帽10幾年，基本上每日都要收穫將近30斤嘅九爪螺同將軍帽，係葉志成團隊裏邊最有經驗嘅工人。哇，有個好大將軍帽哦！這個最少要1年左右，一般有我這麼大塊不標準的，吃浪的地方長得比較大。我這個東西最怕就是浪，其他什麼都不怕。今天收穫還不錯啊！哇，這個好大個，你看，這個將軍帽完了2年半左右也才那麼大，隔着樓有70-80斤嘛。這個算大的了，挺少的，刮風了以後才稍微有一點這麼大的。今日嘅收穫唔錯，採集嘅新鮮海產，挑揀係非常重要嘅一環。像這種爛的就一定要把它挑出來的。這麼大個，你看打爛掉就可惜了。這個爛的發到市場上就會臭了。如果顧客買回去跟好的一起煮，就整一鍋都會臭了。這個就亮了，這種是價格最高的，顏色又黃，肉質又比較飽滿，主要就是這種比較少。新鮮嘅將軍帽做法簡單，將軍帽底部向上放喺盤裏邊，用醃製好嘅蒜蓉鋪滿，隔水蒸3到4分鐘。當肉同殼啱啱分離，亦就係口感最佳嘅時候。
呢個時候嘅將軍帽肉質富有彈性，濃濃嘅酸味掩蓋不住將軍帽嘅鮮甜。狗爪螺嘅做法就更直接，將狗爪螺放入去凍水裏邊，3-5片薑用嚟去腥。水滾咗之後，再煮2分半鐘，狗爪螺就可以起鍋。狗爪螺海鴿狀嘅外皮往往會令人難以落口，葉之成就可以輕鬆應對。我們吃狗爪螺最好是拿起來從這個地方咬進去，把裡面的汁先吸了，裡面的汁是最鮮美的，然後再吃它這個肉。一日嘅辛苦，令到葉之成消除疲勞嘅方式，莫過於一家人其樂融融咁享受勞動嘅果實。細路仔嘅讚美係佢最幸福嘅時刻。海洋秘境中嘅狗爪螺同將軍帽，滿足人們嘅係海鮮嘅鮮。另一種可以與之媲美嘅至鮮之物，係收埋喺廣西嘅山野秘境裏邊。每過4日，落葉縣周邊嘅村民都會過嚟縣城趕集。當地人都中意食一種金黃色嘅蘑菇。同樂鎮鹿圍村村幹部楊利波亦都趁住墟日嚟到市場，了解呢一種菌嘅市場需求情況。一般是落葉賣多，外地人賣多。哪里都賣，我們落葉比外地還去得多高。哎，這個還可以，就種子，就是你們自己打下來了，從哪裡打？我除了韶關啊、大理啊。廣西落葉地處雲貴高原，有將近30幾個大大細細嘅天坑，分佈喺20幾平方公里範圍之內，被譽為天坑之都。喺呢啲人跡罕至嘅原始森林同天坑裏邊，就生長住呢一種當地稱之為黃絲菌嘅魚黃菇。魚黃菇顏色金黃，常重生或速生，菌蓋捲起身好似喇叭，又稱為金頂側耳、金頂菇。佢營養豐富，味道鮮美，但係野生魚黃菇嘅產量就並唔多。楊利波早年喺廣東打工，2012年返到家鄉做咗村幹部，見到魚黃菇供不應求，佢有嘢諗啊！黃絲菌野生的產量比較低，市場供應需求不夠。大棚質素的話，它產量會提高。想要提高黃絲菌嘅產量唔係咁易嘅。楊利波決定請村裏邊嘅楊利山帶領入山考察佢嘅生長環境，並且順便了解下當地嘅其他山貨。楊利山係退伍老兵，對附近地形非常熟悉。接到楊利波嘅邀請，2個人趁住天未落雨就準備入山。慢一點啊！這個樹過來了，走。想不到這個黃絲菌長在這個深山林、老林裡面，走也不好走。快到了，這裡面更有電我覺得咯。那邊啊？哦，那我們去那邊看。好。啊，這種天氣啊，找這個黃絲菌啊，很辛苦啊，這個。那個菌子啊，一年只有3個月生，那一年只有4月，還有7月、8月，這個才能生，很難找啦。山高林密，陡峭難行，陰暗嘅樹林裏邊遇到楊利山咁樣嘅山貨專家，咩都好難逃得過佢獵人一樣嘅眼睛。只係可惜，今次錯過咗最好嘅時機。哎呀，可惜啦，已經爛掉了。這個要多少天才爛？已經燒個3天了，你提前來2天就可以了。那麼多，你看上面哪裡？走吧，走吧。不行啦，這爛掉了。自然狀態之下嘅黃絲菌生長期好短，如果冇採摘就會好快枯萎。楊利山發現嘅就係已經爛咗嘅菌。2個人唯有繼續搜索，希望有收穫啦。
这么香啊！那个可能是王思润的继位已经到这里了，我闻到了。应该有差不多了吧？还有可能有十几米吧，10几米路。慢慢走啊，省长。哦，今天应该有一点收获了。省长那里有啊？哪里啊？哪里啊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我看见了，快点，那里。走慢点啊，省长。哦，有了。今天没白走。越来越香了。看见了，快点。哦，省长，真的多啊，蛮多，真的蛮好看啊。哦，真香，真的。哎。兩兄弟歷盡艱辛，總算揾到期盼已久嘅黃絲菌。野生嘅黃絲菌，除咗水分要充足之外，其他生長條件近乎苛刻。這是拐角樹，還有4樣樹，都是沙寶蘭，還有蘭樹、相思樹，都要枯死了2年以後才能生長。1天至2天只有這麼大，到第3天呢，可能就這麼大。過了3天，它又枯死了，掉了。採集黃絲菌同樣好講究，慢一點，這用雙手這種拿上來，不然它碎了，很珍貴了。這個王思俊放下去時候用膠布遮起來，不然它會碎掉了。今天採的只有10來斤左右。多的時候採了40斤左右。山區濕寒，雲風起辣，黃絲菌嚟煮餸，味道一流。油熱之後，蒜蓉及辣椒爆香，洗乾淨撕碎嘅菌，掉入去鑊度爆炒，只需要少少鹽調味。一道家常菜新鮮出爐，辣掩蓋唔住鮮，鮮又解咗少少辣，送飯送酒都堪稱一絕。黃絲菌雞湯係當地招待貴賓嘅菜肴，紅棗同雞塊入鑊炒5成熟，倒滾水以及黃絲菌入去煮10分鐘，一味香甜嫩滑嘅菌菇雞湯大功告成。黃絲菌同雞肉搭配鮮甜加倍，加少少辣味，喺山區既滋補驅寒，又不失待客之道。中秋佳節，家人團聚，兩兄弟接咗叔父過嚟，加埋自己釀嘅水酒，舉杯換盞，自得其樂。肇慶羚羊峽風景秀美。西江水道繁忙有序，江邊嘅文殊村係端硯古礦坑嘅所在地。早期嘅時候，楊文宇靠開採端硯原石為生，後嚟發現西江嘅河鮮非常受歡迎，於是喺老家旁邊開咗個農莊，專門賣西江裏邊出產嘅河鮮。正逢暑期，遊客如織，楊文宇好忙啊！哦，即係黑鯇係嘛？係咪黑鯇啊？未有。好多嘅，都好多客人買咗嚟訂餐嘅。一般都係訂蝦多，咁我哋以河鮮為主㗎嘛。肇慶境內西江段出產嘅河鮮類水產，歷嚟被挑剔嘅老廣所稱重，而西江河鮮裏邊，河蝦佔據榜首。河蝦中意棲息喺水藻、草叢同埋石罅裏邊。係優質嘅淡水蝦類，佢肉質細嫩，營養豐富，味道鮮美。楊文宇農莊裏邊嘅河蝦就係嚟自西江嘅。嚟咯，上蝦咯，好，慢慢食喎，啊！平時楊文宇會喺每日嘅朝早同傍晚收2次蝦，但係今日嘅客人真係多。中午啱啱一過，佢就叫埋個仔一齊去河邊收蝦。楊文宇自細喺西江邊長大，用蝦漏補蝦係自細就學識嘅技能。佢通常將50個蝦漏用一條主繩串埋一齊，
稱為一手。喺逐浪滾滾嘅西江裏邊，水清嘅時候，好容易就可以睇到個蝦流變得好難被發現。呢間重嘅，哦呢度咁太急水，所以俾啲嗰啲橫江啊啲俾佢浸晒咗，所以要攬，所以攬到先未知數要轉係啦。楊文宇同個仔嘥咗好多力，終於勾住咗一條蝦流嘅主繩。OK， 得咗，攬到啦，不過重。嚟兩間嚟掹啲。個洪水帶咧起蝦係最難搞嘅，水流急啲蝦籠好難起，加上啲蝦又唔入籠嘅。季節最好就係過到8月15啦，即係水清嘅時候，嗰啲蝦籠比較多蝦。嚟啦，嚟嘢，有個，不過蝦到好細隻啫。10幾籠識得個3兩隻蝦，一手起齊個按照現在咁咧，都係2、3兩嘅啫，唔會多。魚都有啊，我知。勤勞總會有回報，有時運氣都唔係太差。楊文宇嘅蝦流裏邊總算有啲收穫。呢隻蝦犀利咧，呢蝦幾大隻係嘛？所以我哋西江就係蝦王就係咁出名嘅，知唔知道啊？3斤左右，現在都不算多了。河蝦最好嘅食法就係食其原味，將蝦擺喺蒸籠，5分鐘左右出鑊。西江河蝦比普通嘅河蝦要大啲，味道混合咗鮮同甜，粗豪啲可以殼同肉一齊照，亦都可以細細剝殼，淨係食肉。河蝦常見，河鮮裏邊嘅一種大動物就越嚟越少。中秋過後嘅太陽靜靜雞咁變得柔和，轉眼間已經係涼風習習。呢個時候嘅羚羊峽青山綠水，山明水秀。楊文宇同平時一樣喺江邊收蝦，一唔留神發現咗寶貝。哇！唉，我就犀利咯！哦，喂，咁大隻個河蚌，第一次見。現在西江河嘅河蚌越嚟越少啦，能夠整到個感覺，得等於寶噶啦，係啦。河蚌生活喺淡水湖泊、河流等水底嘅泥沙質或者石礫裏邊，靠鰓類食水裏邊嘅微小食物顆粒成活。每年嘅7月到9月，平時收埋喺江裏邊淤泥當中嘅河蚌就會爬出嚟揾食，變得更加容易捕捉。河蚌營養價值好高，但係要做成美味嘅菜肴，就必須要仔細處理。嗰啲肉咧，裙邊啊，同埋啲瑤柱可以食，個腮咧就唔可以食嘅。個裙邊咧係最爽嘅，啲肉疏疏聲食，咁啊瑤柱就比較鮮甜咯。睇嗰個圈啊，就知道佢有幾多年嘅。咁一大圈咧就係1年，最低都超7年啦。一般有6、7年先係最靚，好似嗰隻咁就有6、7年。啲肉質都比較係嘛堅實啊。河蚌嘅食法有好多，蒸河蚌相對簡單，蚌肉洗乾淨，切細塊，放走飛水之後，加入薑蓉蒜末同埋調料，提味去腥，一啲紫蘇葉攪勻，醃製10分鐘，直接用蚌殼嚟到裝，蒸15分鐘就可以食得。蚌肉同裙邊好有嚼頭，瑤柱自帶甜味，其鮮不輸海貨。河蚌浸雞用嘅材料比較豐富，亦都受到更多顧客嘅喜愛。蚌肉飛水之後，落油爆炒至乾身，加配料煮滾5、6分鐘之後放雞塊。滋補養生嘅河蚌浸雞大功告成，馥郁嘅濃香味襲嚟，令人不知今夕何夕。蚌肉彈牙，硬度啱啱好，雞肉鮮甜，脆嫩爽口。忙完晚市之後，楊文宇同屋企人先至可以一齊坐落嚟食晚飯。雖然時間係夜咗少少，但係身心放鬆，
其樂融融。美味嘅河鮮帶俾人嘅係身心愉悅嘅體驗，而山林裏邊嘅黑馬蟻，好少有人將佢同美食相提並論。實際上係另一種難得嘅味覺體會。喺河源東源縣有一道甜品，黑馬蟻化身美味精靈，同銀耳搭配成湯，冰糖、銀耳先煲滾，放馬蟻以及紅棗燉煮3到4個鐘頭之後湯成。呢道甜而不膩嘅甜品，老少皆宜。黑馬蟻算係就地取材，但係搬上餐台就考驗智力同耐力啦。11月，北方朔風正急，南邊嘅廣東都仲係豔陽高照。呢一日，趁住天氣唔錯，一早伍紅兵就邀約上李東新一齊上山。伍紅兵係雲南布依族人，喺河源打工將近10年，多數時間係喺山上面轉嚟轉去。本地人李東新亦都有跑山嘅愛好，兩個人一拍即合。這個路太難走了，這個路。是吧？這邊螞蟻應該會比較多吧？啊，是。原來李東新想要揾嘅係螞蟻，行咗咁耐，喺條山溪旁邊，好似有啲動靜。哇，這裡好多嘞，十仙桃嘞。是啊，很多啊。哇，這裡有一堆，師傅。好，遞給我。螞蟻揾唔到，草藥係收穫唔少啊！呢個時候，伍紅兵有咗新發現啦。我這個是望遠鏡，這個是用來找螞蟻窩，看遠處看得比較清楚一點，容易找一點。哇，對面上有個螞蟻窩。哪裡有一窩？哪裡？是啊，那裡有一窩。在松樹上面。哎，這邊也有一窩，還有一窩。李東新同伍紅兵要揾嘅黑馬蟻，又叫耳黑多刺蟻。黑馬蟻以樹枝、樹葉、草屑同埋吐絲物混合做巢。巢穴一般喺靠近水源地嘅樹上面、草叢裏邊，又或者廢棄嘅建築物之上，用以防止被積水淹沒或者係躲避天敵，保證巢穴嘅安全。東源縣河湖溝岔眾多，喺水邊嘅植物上邊，蟻巢隨處可見。兩個人決定就地開工。因為螞蟻會有人這樣子搞起來，這樣安全一點。哇，好多！黑馬蟻食性好廣，係雜食群居嘅社會性昆蟲。夏季係黑馬蟻繁殖嘅高峰期，蟻后基本上每日都會產卵。據統計，一竇馬蟻佢嘅數量可以達到將近5萬隻。低矮灌木上面以及草叢裏邊嘅蟻巢，摘除起身比較方便。想要攞樹上面嘅蟻巢就冇咁易啦。這窩不是很多，這窩還是有點的。真的收穫還是不錯的，4、5斤吧。這樣的話，把它那個殼搞掉，鑽在裡面的螞蟻，然後就全部出來，要好好處理了。它是躲在這個裡面不出來的，你要把它撕乾淨，抖出來。撕開巢穴，好多匿埋喺裏邊嘅螞蟻會跑出嚟，但係黑馬蟻真係好細隻，要將螞蟻從竇分離出嚟。李東新同伍紅兵開始同螞蟻鬥智鬥勇。這個工具是清理乾淨那個螞蟻窩的，把它放進塑料袋裡面去。螞蟻爬上這個塑料袋的時候，它會掉下裡面去，這樣子呢就分隔那個螞蟻窩啦。然後我們給這個袋口上面抹一點油，讓那個螞蟻爬不上來。這個是花生油，菜油也可以。用風機把它吹一下。一加熱的話，因為螞蟻怕熱嘛，加熱的話螞蟻就很容易跑出來。這樣子就分離得快一點。基本上是很乾淨的了，有1、2兩吧。分離出嚟嘅螞蟻唔可以直接使用，首先要蒸熟，
再揀一啲細碎嘅雜質出嚟，呢個係一個需要耐心嘅工作。這個裡面最主要有杜枝、雜草，還有螞蟻窩裡面的東西。這樣子一般挑這個螞蟻要1個多小時來挑，一次就大概半斤左右吧。從螞蟻窩把它挑乾淨，最少要4隻左右。你去抓螞蟻？去山上抓的螞蟻。黑馬蟻一直都係藥食兩用嘅材料，可以同豬肉搭配做成螞蟻肉丸。五花肉剁成肉末，黑馬蟻用瓦片炭火焙烤，稍稍研碎，同肉末混合一齊，煉成肉丸炸熟，加水同調料稍煮，收汁就可以裝盤。豬肉香甜彈牙，螞蟻焦脆有沙感，形成兩種截然唔同嘅口感。黑馬蟻同銀魚搭配係好有新意嘅送酒餸。油鑊燒熱，炸熟銀魚，加螞蟻混合，香氣氤氳之際撈起，喺蛋液裏邊攪勻，落鑊炒到蛋熟，色香味俱全嘅黑馬蟻銀魚仔出鍋。趁熱嘅時候食，銀魚同螞蟻焦脆，雞蛋綿軟，風味獨特。李東新同伍紅兵用自己嘅勞動成果做成黑馬蟻銀耳湯，招待朋友，釋放一日嘅勞累。老廣探究飲食末梢嘅食材，喺探索中維繫人同自然嘅融合。柔韌鮮美嘅魷魚，又平又實惠，往往係家庭聚餐海鮮類嘅首選。魷魚去其內臟，切花刀斬細塊，蒜薑拍碎，用油爆香，落魷魚爆炒2分鐘起鑊，一味鮮香嘅爆炒魷魚即刻成為餐台主角。魷魚鮮美，但係佢從海洋到餐台嘅過程，唔係艱辛2個字就可以概括出嚟嘅。4月正係廣東上空冷熱氣流角力交鋒嘅時候，陽江海陵島雲霧飛飛，遠處山頭時隱時現，港口裏邊各種漁船停靠有序，等待出行嘅信號。但係張有許同爸爸張良發就冇時間上境，兩父子呢段時間心情沉重。你是揸客喎，有冇早開喎？鬼天氣喎！要煲大煲魚。哎呀，冇計嘅，冇早得開。離休漁期仲有唔夠10日，張家父子本來諗住趁住禁漁之前撈多啲漁獲，但係天氣不隨人願。6級以上的大風雷陣雨就不能出海。北方如果月亮光、月亮很圓的話都不行，水流很急也不行，就沒有魷魚。張有許講嘅魷魚又叫槍烏賊，喺中國南海每年嘅4月到9月係魷魚嘅旺季，錯過咗機會只能夠等明年。濕潤嘅南風吹散咗羽毛，太陽從雲罅裏邊露出朦朧嘅笑面。氣候條件未達到最佳時機，但係漁民已經禁唔住，吹住鋼鐵巨獸陸續駛離港灣。張家父子都決定冒險出海。1個幾鐘頭嘅航程，漁船到達預定地點，張家4人就忙咗起身，為即將到嚟嘅戰鬥做準備。張良發行船已經有40-50年歷史，靠住吃苦耐勞養活咗全家。7點就着燈，9點鐘下網咯。有時有10套幾擔，有幾百斤魚油。30歲嘅張有許好似咁樣跟住爸爸出海捕撈，已經有10年時間，船上作業經驗豐富。這個是海底燈，那水底發光，
燒魷魚咯。海洋裏邊嘅好多魚類，包括魷魚在內，都具有趨光性，所以漁民會喺船上面裝好多大功率嘅燈泡，用燈光吸引魚群靠近，再用網嚟到捕撈。夜幕降臨，點亮燈光，捕撈作業開始啦！王愛，唔使幾耐，今晚嘅第一網魚就出水啦！這個魷魚啊，很新鮮，還會發光的，藍藍的。全家人勞作成晚，下網5次，但係收穫並唔多。一共有2000斤，不到3000斤。平時撈最多嘅有2萬多斤啦。太陽東升，張家漁船收工返航。碼頭上面賣魚人早就喺度等緊啦。張家父子又係一番忙碌。一夜嘅辛苦，最好嘅犒勞自己嘅方式，就係以新鮮海產入閘，入鑊煮3分鐘，點啲薑末蘸料，更增添魷魚嘅鮮甜。同樣係魷魚，汕尾人嘅喜好就唔一樣。陳喜平本來喺深圳做嘢，後嚟辭職返屋企包租漁船，做海味乾貨買賣。賣得最好嘅就係魷魚乾。這個魷魚去掉8、9成的水分呢，就剛剛好。這個鮮度呢也剛剛好，吃起來這個口感也是剛剛好。早期嗰陣，海邊漁民捕撈到嘅漁獲，一下子食唔晒，只能夠曬乾或者醃製成乾品，利於保存。呢種傳統沿用至今。剛撈上來，趁着這個魷魚的清香，把它殺了，然後去掉內臟，到時候曬起來就鮮甜。9月初嘅太陽減咗幾分夏日嘅暴戾，增加咗幾分秋天嘅柔和。碼頭邊屋前嘅空地上，家家戶戶都忙住曬乾貨。陳喜平船上面晾乾嘅魷魚，亦喺呢一度沐浴住初秋嘅陽光。魷魚晾乾水以後，來到工廠這邊曬太陽，一般要曬2、3個小時。這個魷魚啊，外面曬到50%的時候就要拿進來了，因為覺得外面暴曬的話溫度太高，會把它曬焦，它的水分就出不來，轉移到這個室內，加點溫度，讓它自然的風乾。按照呢種方法處理魷魚，去除咗大量嘅水分，使到佢本身嘅氨基酸同蛋白質得到更大程度嘅保留，從而亦都更加鮮美。曬好嘅魷魚乾成為親朋知己小聚嘆茶時候嘅絕配。一個兜仔倒啲酒精入去，開始烤隻魷魚。機上火焰旺盛，杯中茶水清香，三五好友熱絡，一邊飲茶一邊撕魷魚乾咀嚼，個中滋味令人難忘。陳喜平返屋企準備晚飯，唔少得嘅係用自己店裏邊嘅魷魚乾。魷魚乾泡發之後，切成細塊，抌入油鑊度炒。藕片炒熱之後，再加水炆煮到水乾。倒魷魚入去炒勻炆煮2分鐘。魷魚既鮮，又有一啲糯嘅口感，同藕片嘅爽脆啱啱好相反，但係又配合到恰到好處。老廣嘅餐台離唔開一啖湯，爆香魷魚乾，倒清水入去煲滾，放豆腐同瘦肉入去，雞蛋鑊裏邊拌勻，再加入珍珠菜，一道鮮美嘅家常滾湯，大功告成。唔同嘅肉類一齊煮，可以令到其中嘅鮮味物質好好咁融合，從而令到味道更顯鮮美。呢一味湯雖然簡單，但係色香味俱全。魷魚呢一種普通嘅海洋食材，汕尾人令到佢滋味變得越發精細。以一種常用嘅灌木，
為湛江人探索滋味世界提供咗另一條思路。呢個改進好多啊！而家加咗個吉撈上去啦，嗰度。9號台白鴿吉撈飯，香茅鴿，喂！白鴿係一個好健康嘅食材嘅，每一日都有好多客人來嗰度食白鴿㗎。李廣珍係廉江本地人，2017年喺廣西陸川同朋友一齊養鴿，鴿場規模越嚟越大。為咗解決鴿嘅銷路，李廣珍乾脆喺當地開咗一間鴿餐廳。但要將啲鴿搬上餐台，對於動物營養專業嘅佢嚟講，係一個新嘅挑戰。為咗將啲鴿做得好食，李廣珍帶住團隊考察咗全國60-70家食鴿嘅飯店。白鴿呢有傳統好多種食法，我哋當地有一種叫吉撈葉。吉撈呢，就我了解中呢，就係當地只係煮飯。白鴿一齊煲飯應該都比較好啊！粒白鴿粒吉撈煲啊，可唔可以換成煲仔煲啊？梗係好啊，梗係更加香，係更加味道。係。鴿樓，廉江地區比較常見嘅一種野生草本植物，大多數生長於林下或者村莊旁邊嘅濕地之上。鴿樓有一種特異嘅香味，有啲地方將佢用作香料，同紫蘇相提並論。當地人將佢嘅葉包入去粽裏邊，成為搶手嘅餐食。一早，李廣珍就同叔叔溫建祿一齊去採摘鴿樓葉。哇！嗰度有好大片嘅吉撈喎。係啊，而家好少有咁大片嘅吉撈葉。係咯。緊佢嗰啲嘅葉啊、個花啊都要採翻嚟喎。係啊。個葉係比較厚嘅呢，個味道就比較濃啲。一定要青綠。我哋廉江地區嘅話已經有成千年嘅歷史㗎啦。好香，根呢唔係勁，佢個味道比較濃啲。我哋可以攞碗煮湯。呢個葉係比較大塊啲，我哋可以包嗰隻吉撈牛肉片。葉呢嫩一啲，我哋攞嚟煮飯。花呢，佢個味道比較好嘅，我可以做調味劑，所以成個吉撈都係寶啊！對於李廣珍嚟講，鴿樓全身都係寶。佢喺當地人嘅餐台上出現嘅歷史好耐，但係如今已經唔似原來咁樣，能夠喺樹蔭林地裏邊隨處可見。呢個亦係李廣珍一直擔心嘅情況。原來嗰種鴿撈呢，到處都係，佢話城市擴建、農村三改。而家搞得好少好少。鴿樓嘅現狀不容樂觀，但係佢嘅枝幹多節。如果枝幹接觸泥土，就每一節都可以長根。呢個特性仲係令到李廣珍覺得好欣慰。呢啲係比較自然生嘅，有一徑走度嘅話，佢就可以生長成片㗎啦，繁殖能力相當強嘅。摘咗更多夠啦，我哋翻去啦。係啊，係。可以接咗競比賽啦。係啊。採集翻嚟嘅鴿樓葉必須要經過細緻嘅清洗先至可以煮餸。清洗有竅門嘅。選擇個葉呢，一定要完整，冇有蟲或者其他缺口。好似呢啲就唔可以用啦。因為嗰啲葉係野生嘅，佢將外邊有好多塵同埋雜質。只有緊係兩個葉一齊搓下，佢會搓得更乾淨啲。我哋搓完咗之後，仲過咗3片清水先可以代煮菜。鴿樓葉切絲剁碎，入鑊炒至脫水備用。鴿肉飛水炒到8成熟，浸過嘅大米混合鴿樓葉，猛火煮5分鐘。鴿放入去砂煲，文火煮20分鐘，燜焗2分鐘之後，開蓋食用。濃濃嘅葉香、鴿嘅肉香糾纏埋一齊，飯粒軟糯，鴿肉鬆軟，鴿樓葉同米粒混雜難捨難分。鴿樓鴿飯
最啱趁熱，凍咗就只能夠揸住異香若有若無嘅尾巴啦。鴿柳牛肉餅係較為傳統嘅利用鴿柳葉嘅一道餸。牛肉剁碎，蝦仁同熟薯仔壓泥混合成餡，鴿柳葉剪成圓形，背面夾住餡料拍平，黐啲蛋液入油鑊炸到金黃。肉餅外酥內嫩，外層嘅蛋液同埋葉咬落去酥脆作響，鴿柳葉嘅香味混合住餡料嘅味道，充滿成個口腔。立冬節氣，李廣真返去鄉下探望阿嫲，少唔到鴿同埋鴿柳嘅助興。